過了風風雨雨，有過愛的奔波，我與你還是渡過，回憶中感覺多，我熱愛匆忙，我還是自我，若明日在一起你如何？我與你再見了，偏偏不知不覺發現你才明白我，可惜今天失去了才知對錯。我與你再見了，終於不知不覺發現你才明白我這晚有點渴望回來在你旁，分你一半淚光，心中卻默默地暗藏，仍難忘你，但一切彷彿渺茫。分你一半淚光，只因你昨日贈給我，回望過去，錯在那方，往日崎嶇，最後已經亦可走過。你讓我看清，還是你懂得愛我。Hello， 偉倫，好，4盞燈，我哋交俾評審。我覺得佢個聲好厚喎，我就覺得呢隻歌好啱你咯。我覺得你揀呢一首歌都幾聰明嘅。我覺得你係用咗一個咧比較自己嘅方式啦，去演繹呢一首歌。於是咧係如果唔睇資料嘅話咧，係唔係好覺咧？呢一隻係譚校長嘅歌曲嚟㗎。不過我略嫌咧，你啲哭腔咧係比較多嘅。呢個絕對係一個策略正確嘅示範啊嘛！因為你揀咗一首唔係超難唱嘅歌，但係有少少難度嘅歌，你剛剛駕馭到啊，找翻1蚊俾我。你亦都可以慢慢將個難度提升，但係千祈唔好一跳跳2格，極其量跳1格好㗎啦。咁你就慢慢喺呢個比賽度俾自己時間去進步。多謝添 Sir。Harry，我覺得你嗰個中低音係真係好好聽，尤其是一入嗰度咧，但係你一到高嗰個處理手法咧，即係講得難聽啲咧就係孏。因為你好多嗰啲咁嘅夾雜住嗰啲哭腔啊，即係如果我喺錄音室咧，我一定係唔要嘅呢啲剔。過嚟。